Year 2嗰陣時開始幫人做 FYP 啦，即係幾個月係完全我哋日日都浸喺個 recording studio，係咁不斷錄唔同嘅聲咁錄。某程度上都係因為學校呢一個嘅喺度經歷咗呢個 FYP 嘅影響底下，所以有個衝動想出去掂一啲出邊發生緊啲咩事。咁我 feel like 我已經做一個學校入邊好大嘅 production， 我掂30幾個人嘅時候，即係好似即係 determine 咗做藝術學生呢條路嘅時候，其實俾自己個心理準備就係 OK， 你唔可以追求穩定咯。即係曾經都有段階段係好想追求好想要每樣嘢好清楚會發生咩事，會點樣，想有嗰種安定感。但係我後尾覺得去做好個心理準備就係做嘢歸做嘢，創作就創作。我哋今屆咁樣，大家其實都比較去適應咗呢個 pattern 咯。但係呢個位我就唔知道點解有個我執喺入面咯，少少其實真係少少放唔低，因為即係我都唔係最辛苦，我覺得即係做 2D animation 嗰啲人真係最辛苦，即係大家咁辛苦都已經唔係為咗錢啊，或者亦都冇咗生活啦，因為都日日喺度畫啦，講真佢都冇埋生活嘅時候。咁如果你話連呢個攞興趣嚟成為工作，令到你嘅生活定你嘅人生冇咁痛苦，呢一點都達成唔到咧，即係我呢個我執我就少少放唔低咯。如果你問我睇嘅話。在生藝術家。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收聽在生藝術家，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 Ariel， 我係 Janet 啦。我哋咧今日就嚟到香港4間藝術院校巡禮嘅最後一站，我哋嚟到香港城市大學創意媒體學院呢度，亦即係 City 嘅 Creative Media 啦。咁咧佢哋今年嘅展覽個名就叫做索，總共會有48份作品喺入面嘅。咁通常平時接觸 City 咧，我聽得最多嘅都係一啲可能做 animation 啊或者拍片嘅同學啦。咁但係嚟到佢哋嘅展覽之後咧，就發覺其實都仲有好多嘅，可能有裝置啊，有一啲相啊嘅展示嘅。咁所以咧，我哋今日都想同3位畢業生傾下，究竟 City SCM 係一個點樣嘅地方嚟嘅咧？咁或者我哋首先請你哋自我介紹先啦，可以由我身旁呢一位開始。Hello，咁我係 Toby 啦，咁我就讀BA 嘅，咁 BA 即係 art 嗰一邊啦，咁我平時做開嘅媒體係 kind of 都幾 diverse 啦，都係 mixed media 多嘅，咁有 sound art 啦，有做video 會拍 docu 啦，然之後會有一啲嘅 performative 嘅嘢。我叫 Amy 啦，咁我都係同 Toby 係 BA 嗰個系列嘅咁樣，唔係，sorry，BA 嗰個課程係啦，然之後都係主要都係做 mixed media installation 啦，咁主要 focus 係 moving image 同埋一啲 found item 之間嘅個 install。Hello， 我係 Eason，咁咧其實我都係 BA 嘅，但係咧我就會喺今日呢度比較唔係藝圈，比較係另一方面嘅比較近computer science 嗰邊嘅一個代表，就嚟呢度講。咁我自己咧就做遊戲animation 同埋影片，其實都有呢3個範圍咯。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嘅畢業作品咧？我知道其實佢就喺我哋嘅隔離嘅啫。我自己其實今次咧就有2個作品去展出嘅。咁一個咧其實咧就係純粹 assignment 嚟嘅。咁咧其實就冇任何特別意義，就係純粹想戰鬥爽，就係想見到即係啲角色喺度死，所以我咪就話同呢度另外2位就好大分別啦。咁但係另一個作品咧就係一個黑幫片嚟嘅，即係我係想呈現我對黑幫片嘅熱愛啦。咁然後另外就係呢個作品咧，其實係包含咗就業焦慮嘅，因為呢個作品一開始嘅製作嘅時候咧，其實就係我自己知道我自己朋友都喺度畢業嗰啲朋友咧就揾唔到工。咁然後咧喺一個咁樣嘅情況底下咧，我就用咗一個黑幫片，即係講一個屋村仔佢想上位，然後佢喺過程之間咧佢即係睇到好多人嘅死亡，跟住然後佢自己都有份殺人，咁然後最後咧佢就俾人埋伏死咗啦。咁樣故事其實就係有擺咗落我
認為香港做創作嘅機會唔多，變相我哋所有人咧都係某種程度上係一種互相爭鬥嘅關係。我以前係咁樣去，即係我係就讀嘅時候，以前我係咁樣去睇同其他人嘅關係，然後就擺咗落去呢個作品上面。我嘅畢業作品其實係冇擺到係 annual show 出嚟嘅，但我可以大概講下嗰陣時係都係做咗，即係我自己過去有寫過一啲手寫信啦，咁係中文嘅。咁個對象咧就係都係 either 即係講中文啦或者英文啦，但係有陣時人有嗰啲情緒就係有啲嘢想講，但係我驚講完之後會對我哋嘅關係有啲咩影響啊咁樣，就係一個去講咁樣嘅 struggle 嘅問題啦。咁樣就為咗滿足想講嘅呢個慾望，又唔俾人知，係啦。咁我就請咗一個 Turkish 嘅同學啦，咁我就將中文嘅文字live translation 轉做英文，然之後佢再由英文轉做 Turkish，咁樣去做一個翻譯，將文本嘅嘢不斷地 filter 咗嘅 print work 咁樣。係啦，咁呢一份其實係今次過去呢個月做嘅，咁就係關於兩條片啦，一條片係學生 hall 出邊咁樣嘅地盤咁樣，咁其實佢個地盤燈係24個鐘都 keep 住線咁樣，然之後但係我部 cam 壞咗，即係我部自己用嗰部電話，然之後我就覺得一樣，即係嗰個特性幾特別咯，即係一個24/7都喺度震嘅嘢，同埋一個24/7都喺度閃嘅嘢，但係佢哋嘅震同閃嗰個 rhythm 又好唔同，咁樣就 capture 低咁樣咯，同埋都係有少少諗翻就業憂慮嘅 moment 啊，因為我第二條片就係我拎住盞燈喺我嘅地鐵度走去行嘅，咁其實係冇目的地嘅，即係揀邊一站落，其實就有少少似係抽塔羅牌咁樣，你揀到邊個 feel like 嘅就落去，咁其實就講緊有少少係你好難喺即係地鐵入邊迷路，但係其實你唔知去邊度咁樣，所以就拎住盞燈，好似有地方好去，又好似冇地方好去咁。係一個盞燈，可能就有少少似係一個有啲 insecurity 啊，或者任何嘢都得咯，即係跟住人自己生活去行嘅一樣嘢。我想問下咧，你點樣揀啊？即係畢業作品冇剪出嚟喎，但係咧就另外有作品喺 annual show 度剪啊？點解會咁樣揀嘅？或者係有啲乜嘢原因？可能你唔擺畢業作品啊咁樣？其實有兩個原因，因為其實畢業作品 CM 係冇得，即係我哋冇一個 graduation show 嘅。但係我之前 install 之後咧就擺咗幾日啦，而再擺其實我自己係覺得冇新嘢改嘅，即係依家呢個擺同當其時擺其實係一樣同一樣嘢咯，就會覺得如果再擺嗰份嘢，希望有啲新嘅改動先擺，同埋二嚟我係覺得因為嗰條片係依家 show 緊呢條片其實係 hall 型嘅，而嗰啲燈咧擺喺地下啲燈咧，其實喺 CM 對出嗰個草地上面執嘅，然之後我就覺得喺呢個空間去擺呢份 work 係有一定要做嘅意義，即係即係好 site specific 㗎。係啊，都幾嘅，係啊，因為都唔知之後做唔會翻 CM 擺作品咁樣。咁 Toby 咧？咁我自己今次有兩個作品啦，咁然之後第一個作品咧就係我嘅 FYP 叫做家寶啦，咁咧就係做關於我嘅公公婆婆、爺爺嫲嫲嘅，咁咧就本身就係諗住一條度橋啦，但係後尾就延伸咗做一個有劇場喺入邊嘅度橋，咁然之後今日又將嗰個嘅度橋變咗做3條短片之餘，最後嗰條係一個 free channel 啦。咁其實每一次自己想做嘅嘢，可能每一次嘅 exhibit 嘅方式都會唔同咯。對於我嚟講，比較上都係 site specific 嘅，因為我做嗰劇場都係喺地下嗰個嘅multi theatre 度做啦，multimedia theatre 度做啦。咁但係即係我就想有一次喺度可以再 screen 呢條片嘅時候咧，都用翻呢個 space 可以再 revisit 翻，然之後同時間係可以有唔同嘅 set up，所以就有啲咁樣嘅 choice 咯。然之後另外咁啱地，我哋又係有呢一個小，我都唔係話好焦慮嘅，咁純粹係即係都係一個 transition 咯。我覺得係一個學生去 transit 到去一個投入於社會，咁你又都會有
一個想自薦嘅空間，或者係想去 promote 嘅時候，我哋好常係可能係 IG 或者擺張卡片喺 exhibition space。咁我就想留一留咗個 idea，就點樣可以有趣啲？即係我個人就可能比較認真啲啊，但係都想用啲幽默啲嘅方式去呈現呢一個自薦嘅過程咁樣。咁所以就亦都平時做 work 嘅態度就係 true to 自己所寫嘅嘢，但係好多時候喺 job application 嘅時候咧，咁好容易都係會作大自己啊，或者好多時候都吹脹咗自己有啲技能，其實 actually 咧唔係好掌握咁樣啦。所以有時候就係想將呢一啲嘅 text 我之前交過嘅 text 重新再重寫到去我覺得真係 truthful to 自己為止咁樣，所以係一個 durational 嘅 performance，所以會 keep on 不斷咁樣改到去我滿意為止啦。呢度可以俾翻少少背景資訊大家，我覺得同我哋之前去過嘅其他3間院校好唔同啦，就係 SCM 咧，佢哋一啲影片咧，佢哋除咗有現場見到咁樣嘅一個展覽場地之外咧，佢哋仲會有一個放映室，咁就真係有一個好似喺戲院睇戲咁嘅經驗，大家可以睇翻嗰套戲嘅。咁咧，我啱啱係有睇到 Toby 嘅家寶嘅，睇嘅時候我已經內心有一個好大嘅疑問啦，因為咧我同一時間見到紀錄片啦，又有一啲可能比較art house film 嘅元素係你思考個紀錄片嘅時候擺落去，仲有劇場嘅元素喺入邊啦。咁我覺得加埋埋其實好似好多嘢喺入邊咁嘅喎。咁你會點樣界定自己個身份呢？即係你會覺得你係一個可能導演啦，係一個performer，定係一個藝術家之類咁樣？我覺得自己係真係有好多唔同嘅身份，就算喺我自己條片入邊，我係飾演緊一個孫女，飾演緊一個拍攝者，飾演緊一個表演者，其實我已經俾咗自己安放咗個身份俾自己啦。咁所以如果真係要籠統地，我要一個 term 去界定自己，我會偏向似係一個創作者，因為佢係冇咁多 boundaries，即係我淨係 focus on 創作，咁我唔需要顧我係有啲咩身份，然之後好似要同人哋界定咗啲乜嘢咁樣。咁喺你嘅字典入面，創作者同藝術家，你覺得有冇分別啊？我覺得依舊會有啲 stereotype 嘅分別，因為始終 artist 嘅感覺係會有種冇咁親民嘅感覺。我自己會偏向係做啲嘢係會同人係多啲嘅溝通，或者我好想係在場，好想喺現場去做一啲嘅happenings 又好，或者係一啲真係親身接觸到嘅感覺，咁我都會想得到一啲現場嘅 feedback。咁又未去到一個 performer，一定要係 performative 做緊啲嘢，其實佢可以係一樣好簡單嘅一個 keep on 做嘅 happenings 又好咁樣，所以我就 kind of 覺得自己偏向係創作者係咯，都我覺得冇話特別需要界定太多，可能呢個嘅 environment 或者係一直以嚟喺度，或者喺出邊接收咗好多唔同嘅 perspective 之後，俾到自己可以多啲選擇，或者係多啲嘅落腳位咁樣。覺得 Toby 係一個好着重創作過程同埋同人之間嘅關係嘅人。咁另外2位咧 Amy 同 Eason，我都幾 agree 啱啱 Toby 講嗰個，即唔知即係我自己個人故事就係，因為其實我讀 CM 計埋埋都淨係得3年咁樣啦。咁其實我有好長一段時間都即係出去同人介紹嘅時候，你讀啲咩啊，或者係 exchange，佢話你係咩學生咁樣，即係唔知點樣去界定究竟講 art student 又好似唔係，講 creative 又唔知自己做緊啲咩，咁我就開始亂噏，即係做一堆嘢咁樣啦。但係翻即係其實我覺得個背後嘅感覺其實有啲類似，就係自稱 artist 有少少唔知嘅，就好似即係你嗰個作品有少少係揾工嘅時候要 birthing 咁樣artist 咁樣，但係啊，即係 artist 呢個 term 對於我有少少啲咁樣嘅屬個 nature 喺度啦，而係咯，我覺得做一樣嘢同埋創作本身，佢唔係即係唔係好界定喺點樣講一個 practice 入邊，即係你煮嘢食其實都可以話自己係創作者同埋
藝術家咁樣樣。咁係啦，咁藝術家我覺得有少少係被外界去抬高咗呢個名字本身嘅一個定義咁樣咯。係呢個表情係在生藝術家，我哋就係創作者。 daily 咁。咁 Eason 咧，啱啱 off 咪又傾過少少，Eason 好似係有啲唔同嘅諗法嘅。我自己其實覺得，我覺得我如果真係要講嘅話，我覺得少少失格咯，即係我所有都唔係。其實如果真心講，我會偏 tech 咯，即係偏 tech 咯。如果你要我定性我自己，即係可能一個提供 tech 俾人，因為我自己覺得自己目前嘅art sense 咧，即係我唔知，可能去到之後開始真係做得多製作，即係我以前冇學過呢一類 software，我真係做得多製作之後咧，就個人呢個腦就唔會諗咁多嗰啲意象啊，背後嗰啲嘢。咁我而家所以我就想做一個可以俾 tag 其他人去完成佢哋嘅作品嘅一個人咯。或者 creator，我覺得都算係嘅。我係咯，我都係咁睇。即係可能係日後啦，會唔會係同你日後嘅展望有關呢？即係既然你話想提供一啲 tag 俾人，即係可能你係成為別人嘅 technician，或者係為其他人可以即係攞到自己嘅技能，為其他人服務咁樣，會唔會係同你將來有啲咩考慮？其實我覺得係點講好咧？即係我其實如果你咁樣提起咧，其實我真係好對自己係真係相當之擔憂，因為我自己其實我係咁樣睇嘅，即係如果我講做 tech 咧，其實咧我又真係唔係好 tech，因為我 BA 啦，咁如果有 BSc 嘅同 BSc 嘅同學比，其實我真係唔算話好 tech，我做。係問題可唔可以幫我哋嘅觀眾稍為解釋一下你啱啱提到嘅2至3個課程嘅分別咁樣？其實咧，我哋學校咧就有分BA 啦、BSc 啦同埋 BAS 係啦。咁其實 BAS 咧，我係唔係好知發生咩事，可能 Toby 靠你啦。咁但係咧，如果 BA 咧，我哋 BA 咧就文科，就係屬於文科，即係文學士。個 BSc 咧就係理學士。咁咧呢間學校咧好得意啊！呢間學校咧就咁樣嘅，BA 咧就強制性地咧就有2、3科咧就要讀 coding嘅，係啦。即係佢可能想大家都大 first 少少，跟住之後咧，然後因為 BA 嘅同學咧就即係我讀有升上嚟啦，咁但係其他 BA 嘅同學咧可能就冇辛苦啦，因為未接觸過編程呢樣嘢，係真係零基礎。跟住之後咧，然後咧 BSc 嗰邊咧就反而咧就一定有 animation，係啦，明明佢哋嗱，然後佢哋嘅課程咧亦都同 BA 唔同，BA 嘅課程咧係喺晒呢度搞掂晒，亦都喺呢度出嘅。BSc 嘅課程咧有部分咧係 computer science 嗰邊嘅學院出嘅。係啦，然後但係佢哋又好得意，佢哋有強制性要做 animation，要讀 basic 嘅 animation，2D、3D 都要。咁我哋學校其實係一個咁樣嘅分支嚟嘅，係啦。咁但係總之係咯，講翻就係 tech 我又唔係好 tech，arts 嗰方面我就覺得自己就直頭唔得。咁我自己其實會想就係去見到一啲即係或者可能有啲人有一啲 insight， 但係然後可以去加入佢哋去將嗰個 insight 可能用提供一啲方法去完成佢咯，即係可能例如依家講嘅3D 動畫 AI 生成啊咁樣，我就咁樣睇我自己咯。哇！咁我都好好奇，咁你所謂嘅呢一啲技能，其實係咪喺 SCM 學翻嚟㗎？即係如果有人問你 SCM 其實係讀緊啲乜嘢嘅，你點樣同佢講啊？你同佢介紹 SCM 讀咩？係啦，或者你可唔可以諗下啊？今年有冇啲咩同學嘅作品係覺得哇好 SCM 呢件嘢，你一望落去好 SCM，但係而間學校唔會係咁嘅情況。但係依個位我可能交俾另外2位 partner 講啦。我自己推薦咧比較形式上面比較唔係咁 abstract 嘅，我自己推薦嗰啲係啦。咁我會推薦嗰邊嗰個依個 Leon River 好似係咁讀係啦。咁就係一個整得相當之鋪嘅一個畫面上面整得相當之鋪嘅遊戲啦。另外咧，我會推薦我哋後面可能而家 camera 都會影到。
後面喐緊嘅呢個。咁啊，依位同學就好有心，咁佢就自己去諗嘅 IP 嚟嘅，即係佢自己其實係想去即係去推一個世界觀出嚟，即係咁係啦。我自己會揀依兩個咯，咁都係遊戲。我覺得太 diverse 啦，呢度發生嘅所有嘢，其實我 feels like 係頭2年我哋係有一齊上堂之後，我哋一揀咗自己有一個方向嘅話，我哋就唔會再見面咯。好多人都會係即係唔會同一個課程度見到，因為我可能除咗即係我算係都 diverse 少少啦，我有去做 game，有去做啲 installation， 咩都摸下咁樣，都唔抗拒。除咗 animation，我真係唔識啦咁樣。之後即基本上其他都會想掂下嘅，即係 coding 嗰啲都 OK 嘅咁樣。但係除此之外，你係唔會撞到 BSc、BAS，你冇乜機會係可以認識到其他人。即係呢一方面，你唔會知道佢哋做緊啲乜嘢。其實都係有個 boundary between 我哋幾種唔同嘅 medium。其實我覺得我喺入嚟之前，我好有印象呢間學校去 promote 緊嘅係啲咩？就係話要做一個 bridge 咯，即係你 bridge 一個 artist 同埋一個嘅technician，一個 scientist，一個maybe 做 engineer。咁我哋係一個可以從中間 communicate 到兩邊嘅人咁樣。咁我覺得某程度上都已經開始往緊呢個方向走。我自己係有可能做到呢件事，但係我感覺其他可能都會有一個自己既定或者一兩個既定嘅 medium 底下嘅話，就好容易會有嗰個溝通唔到嘅狀態咯，都有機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咁我明即係其實你哋兩味都要學㗎，即係學習成為一個類似 artist 嘅東西啦，或者係嗰邊真係好 technical 嘅技能，咁先可以做到嗰個所謂嘅溝通橋梁咁樣。我覺得最做到溝通橋梁，可能係讀 BAS 嘅同學咯。佢哋有啲神秘嘅，其實某程度上對我嚟講，佢哋係啲 course 係睇落去好似好有趣，同埋教嘅 professor 都好有趣，但係好少 BA 嘅人專登走去讀。我都係臨畢業前一個 sem 先走咗去讀一個 BAS 先讀得嘅 course， 然之後發覺哇，你哋玩啲嘢咁得意嘅咁樣，即係我覺得係唔行出呢一步係唔知道隔離做緊啲乜嘢咁樣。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啊？即係你覺得嗰個得意嗰個位喺邊，或者同你自己 BA 嗰邊係有啲咩唔同？因為 BA 嘅話，好多時候我哋都係點到即止，教啲嘢係覺得你已經足夠用到啦。咁其實但係你又好難去畫深啲某個 software，因為佢始終覺得你做嘅就係一啲 BA 嘅嘢，咁你唔需要太多，你只要有個 basic，你就自己去做啦咁樣。咁但係始終即係我哋其實有部分人可能都希望係可以繼續 develop 落去嘅，可能玩 touch designer 唔係一個 course 咁樣，一個 beginner 咁你就停咗咁樣。但係 BS 係有 advanced 嘅 course 咁樣，我先走去度原來有啲咁嘅嘢玩㗎咁樣。之後係我哋臨尾做咗個live 嘅 coding performance 啊咁樣，which is 我冇諗過係有得咁樣玩㗎咯。然之後之前讀嘅感覺就係呢度已經大家睇到邊啲係一啲好嘅 course，邊啲係一啲熱門嘅 course，譬如係導演班、編劇班呢啲，就係 BA 人要讀嘅嘢咁樣。但係其實都係好後，即係接觸到一啲 BAS 嘅 friend 之後，先知道真係有好多唔同嘅方向係未俾我哋 BA 人發掘到咁樣。我講下我感受嘅嗰個之間嘅分別啊，即係因為我始終係 BA 啦咁樣，但係我就 read 好多BSc 嗰邊啲人通常會 read 嗰啲課嘅。咁咧，我睇一個幾個最基本感受先，就係 BSc 強制讀嗰啲科咧，因為其實依間學校咧有個數據嘅，就係多數嘅人咧就想由 BSc，然後中途轉態轉 BA，就好少咧就有想由 BA 嘅人咧就轉去 BSc。我曾經有諗過嘅。咁咧有一個究其原因咧，就係 BSc 嘅好多科目咧就要考試，係啦，就有機會一試。即係如果你真係問分別啊，一試定生死啊。咁 BA 嗰啲又唔同啦，BA 咧就唔會考試，亦都好少肥。咁但係 BA 就有另一個問題咩咧？就係要通頂。
你考試應該2-3個鐘嘅事啊嘛。咁你 BA 咧就嗰啲科基本上做親到通頂。即係如果你問我最直觀兩者之間嘅分別，咁但係依間學校咧就要好大 first 啦。咁所以咧其實可能就係本身 BSc 嘅人就可以讀 BA 嗰啲 course，BA 嗰啲人亦都學 BSc 嘅 course。咁所以 end up 咧其實最後大家都可以即係出到唔同類型嘅一個唔同 media 嘅作品出嚟，就係咁樣。啱啱喺 Toby 嘅口入邊，我聽到惋惜啊，惋惜嘅語氣。咁我想問你哋當初係有咩資訊去俾你做決定你入咩科㗎？即係或者我係試完我唔中意，我係咪可以我想轉就轉咁樣？聽啱啱 Eason 嘅口，我而家偷笑緊，摸緊下巴，應該唔係啦。咁你哋係當初點樣決定自己入 BA 或者第啲？我記得我係入嚟嘅時候係一個 board base 嘅，我唔記得佢叫 board base，但係一個叫做BCSCM 咁樣嘅一個 board base 咁樣，佢咧就可以讀完1年呢個 board base 之後，就有得嚟去揀你係 BA 啊、BSc 啊定係 BAS 嘅，咁都係用咗就係佢成 B 嘅時候揀嘅。咁嗰陣時個個都話係讀 BA 先賺啦，其他嗰啲你讀嚟都傻嘅咁樣㗎。賺咩啊？賺咩？賺錢咧？經驗其實我覺得係最唔賺錢嘅，尤其是賺錢仲要實力賺唔錢。賺錢嘅係 BA 啊，我感覺點解係？因為某程度上啲 tech 嘢都冇乜機會掂到。不過其實覺得賺到嘅意思係可能你本身個 approach 係想做啲拍嘢嘅嘢人，或者想做啲artwork 啲嘅人，咁你就好少會揀另外嗰兩個，因為嗰個嘅 base 可能冇咁重，或者你讀緊嘅人同你嗰個嘅方向未必一樣，咁所以嗰陣時都係俾人慫恿話，不如讀 BA 啦，咁一齊讀 BA 啦，咁樣係啊。有啲 marketing 喺入邊就係嗰時。我想知咧，咁你哋係咪揀咗一個之後，你就要 fulfill 嗰科入面有幾多個學分咁樣？如果唔夠，或者如果有突啊，咁我就可能有空閒嘅 credit，咁我就先去讀下隔離嘅 BAS 嘅 course 咁樣，係咪咁樣計嘅咧？有啲係 BA、BSc、BS 都可以讀嘅，咁唔係全部都唔可以溝通嘅，只不過係可能去到啲 advanced 嘅 course 去留俾 BA 嘅位，可能係25個咁，但係 BSc 得5個咁樣咯，即係有呢啲 portion 上嘅唔同，或者有啲係淨係 for BAS 咁樣，咁你要寫 email 先可以讀咁。咁我自己本人咧就我嗰陣時候係咁樣，嗰陣時候我係完咗我 high dip，跟住然後第二指，跟住我仲有另一個老死一齊入，我同佢一齊入嚟嘅。但係咧佢就分咗去做 BSc，我就 BA。嗰時佢已經分咗俾我啦。我係咁樣有反而係。你唔係自己揀㗎？我唔係㗎，點解會分咗俾你先嘅？我唔知啊。係因為我即係內租我淨係俾咗個，我淨係俾咗個 portfolio 佢。跟住然後我記得係咁咯。你係國內分多嗰啲，分內冇嗰啲。跟住之後，但係我自己知道咧，如果你轉科咧會辛苦嘅，就係你都係要你個 credit 佢都係你，即係你讀我當讀咗 BA 1年，咁我啲 credit 其實我都喺度嘅，但係我好似都係要讀翻 BSc 必修嗰啲科。咁變相你第一年讀 BA 必修嗰啲科咧，某程度上蝕咗嗰個，即係你用咗時間咯。係啦，其實我自己知道要付出嗰樣嘢就係咁。咁啱啱都講咗，你哋有好多唔同類型嘅 course 啦，又有啲即係可能係做 animation 或者 gaming 啊，好多即係有分咗3個 stream 咁樣啦。咁喺你哋咁多人之中，真正做真係 contemporary art 啦，即係當代藝術嘅一啲作品啊，係咪好少嘅咧？多唔多個比例上或者 dead 咗 A。我係有見過嘅，因為我係有睇過佢哋之前嘅一啲畢業生作品啦。我記得有好幾年都有啲係好 fine art 向嘅作品，都係有攞到嗰個古天樂獎嘅。係咪？你哋係咪得古天樂獎嘅啫？仲有係考我就係記得古天樂獎。比較係我覺得比例上係 contemporary 係少嘅，但我覺得未到冇咯，係有嘅。但係我覺得可能唔知，即係大家 CM 同學可能都可能一入嚟個 training 咁樣啦，就大家都傾向去加多少少 medium 入嚟，同埋 concept 上會都我唔知點講，即係比較
咁你哋自己做作品咧，即係你哋自己做作品，通常係諗啊，我想用呢個媒介，我想喺呢個媒介入邊試一啲新嘅嘢，可能一啲新嘅技術或者新嘅處理方法，定係你哋會服務嗰個概念先，即係可能我諗咗一個我好想講嘅概念，咁之後我先再諗乜嘢媒介最適合佢，或者我屬咩媒介可以點樣講，即係有冇話一個先後次序或者輕重，你哋會點樣分？但係我覺得好難話一係咁，一係就咁咯。即係有好多時係呢樣嘢係同時發生，即係好似嗰個 cam 咁樣，即係其實係個 concept 有咗，然之後嗰個 technique 嗰個 medium 又喺度，咁就咁樣選擇咗一齊去進行。咁如果平時上堂咧，你哋嘅老師多唔多同你哋討論一啲可能 idea 或者 concept 上嘅嘢？我覺得係偏少嘅，因為即係相比起其他院校嘅話，係我哋呢邊係好多時候係冇乜為到啲乜嘢 art 嘅啲 practice 啊，或者對於材料啊去選擇呢一方面，即係對於 baking choice 呢樣嘢係冇咁提出咯，被提出呢樣嘢，反而就係可能我哋一入到去呢個 course 嘅時候，俾人記得嘅就係要打開個 app。打開個 software，然之後你就去揼啲嘢出嚟，即係嗰個嘅 practice 就好唔同咯。但係即係我覺得要經歷咗呢個階段，亦都可能係個人嘅經歷都唔同啦，喺裏邊或者出邊都好，咁就會 form up 到自己一套，就係你一邊有一啲嘅 technical 嘅技術能力去儲一啲出嚟啦，另一邊就可能你自己真係要透過你自己係 be active 去。有興趣嘅話，你先去深入研究某程度即係啲嘅可能 contemporary art 又好，或者係一啲係都唔同嘅 art form 都好咁樣，所以成個 mix and match 係變到呢度咁大 first 咯。即係因為我自己讀 BA 咧，咁必修嗰啲科都會感受到你啱啱講啲嘢咯。但係如果你講我另外讀animation 啊，讀遊戲嗰啲科咧，就我覺得就好目的導向，即係例如當可能有個遊戲咁，其實佢可能已經定咗，其實佢係咩類型嘅，即係可能啲小遊戲，跟住可能靠啲 ray trace 啊、ray cast 嗰啲，即係嗰啲光線射，即係嗰啲遊戲，即係例如你支槍射過去就係即係喺度直線咁樣，咁就即係其實然後你就係要做到呢個目的咯，就會反而會係咁嘅樣。就然後你可以喺呢個目的上面咧，就加一啲自己嘢，即係例如你想恐怖向嘅，可能有個女鬼，又或者可能沙發噴嘅咁樣，就俾咁樣玩。但係個目的就係要射到支槍出去。我自己嘅感受係咁嘅樣咯。如果實操嗰啲課程係咁樣。我記得咧上年我睇嘅時候有一個 SCM 嘅作品係講蒙羅麗莎嘅，佢係講蒙羅麗莎喺個博物館度偷走咗出嚟，但係佢就係一個 game 有得 explore，即係我覺得嗰個方向係有少少似你講嗰種，或者可能個作者冇咁樣諗嘅，但係我自己會覺得佢係有 fine art 或者 contemporary art 嘅元素喺入面咯。所以如果真係咁樣講嘅話，其實係得嘅，因為一直都講話遊戲係呢個第五藝術嚟噶嘛。即係我覺得其實整遊戲，我覺得即係我自己定啦。我覺得我以前就唔識諗，我以前咧其實就畫畫嘅，跟住之後咧就去咗拍嘢咧，就覺得拍嘢簡單，但係其實拍嘢係最難噶，拍嘢係最困難。跟住咧，然後但係我再定翻咧，可能遊戲都難，因為都係好多種嘢撈埋一齊噶嘛。即係你有個機制，有數學，你有畫面。跟住你有可能啲故事劇本設定、角色設定，跟住之後咁你然後你啲操作方式係 UI、UX 啊，總之其實係音樂好多嘢撈埋一齊。咁所以我覺得遊戲絕對係可以做到你頭先講嘅嘢，但係跳翻嚟講，你啱啱講，如果學校嘅遊戲類課程或者動畫類課程就冇呢個傾向，即係佢冇呢個要你去做。變成一個咁樣嘅一個傾向，有一部分好少科可能會有，即係可能咩 game history 啊嗰啲，或者我唔係咯咩 game 有啲科 level design 我唔知啊咁樣，但係總之我自己嘅感受就冇話好有呢個導向，你將佢變做 art。係咪都有關教你哋嘅人本身都可能唔係 art background，即係佢可能真係 gaming 嘅 expert 咁樣？我答你係。我諗起其實我都有讀過一個 course，但係佢好少開嘅，叫做 Art Game Studio。
咁咧exactly 就係做緊 art 同 game art 係點樣去 mix and match，但係個科阿旭咧就唔係每年都開咁樣，所以我覺得嗰個係我唯一一個真係讀過嘅 art 即係嘅 game 課程嘅時候，佢真係會揾翻一啲近代嘅 background，即係佢一半係上緊 lecture，就係有咩係 art game 啊，咩係點樣係喺個遊戲入邊 set 啲 game 嘅 mechanism 啊。咁然後我自己去度一啲 performative 嘅嘢，我都會諗一啲 mechanism 啦，或者係度我自己 installation 都會諗一啲關於呢啲類型方向，睇 as 一個 game 佢係點樣去被 set up 咁樣。咁另外半個 course 就係讀緊 Unity 咁樣，就係自己用翻 Unity 去實現翻你啲 conceptual 啲嘅 work 咯。即係嗰個就會比較對我嚟講又喺呢度讀個比較影響性大啲嘅 course。我自己一路嘅理解，或者我哋啱啱傾咧，我 SEM 嘅學生俾我個感覺都係鬆弛一啲嘅，因為佢哋可能學嘅嘢、接觸到嘅嘢會比較多，同埋好似嗰個 ego 會唔會好大？因為佢哋就係比較 care 佢做到啲乜，但係就好少會好在意個 label 係啲乜咯。但係咧，我另一方面又會覺得佢哋都擁有嗰個觸覺啦，即係擁有嗰個想發掘更多 concept 上嘅嘢啊，或者思考上想提高，即係都有聽佢哋講話啊。如果我呢個 course 可以撈呢個 course，咁我咪可以一雞兩味，或者可以溝到整到自己有 concept 之餘，又可能有啲 tech 嘅嘢。即係我都 feel 到佢哋有呢一個野心，想學多啲更加多思考上高嘅嘢咯。我都想嘅，但係我應該係當中最唔 tech 嘅一個人啦，即係因為我即係啱啱都提及我哋 fundamental 即係一必修一定有 coding 啦，即係嗰個咧我已經係讀到搞唔掂咁樣啦。但係學緊 Arduino 個課即係都係入門咁樣啦，我係有種衝動係覺得啊，其實有好多 concept 上係 Arduino 係可以 achieve 到嘅，就希望可以。能力上啦，或者係個自己對呢樣嘢嘅 understanding 係可以去 fulfill 到我想做到嘅嘢。其實呢個野心係有嘅，係咯。咁但係我唔知，即係因為始終呢樣嘢，即係 Toby 都講咗呢個問題，就係我哋嘅 course 一係好入門啦，一係就去到一個好 pro 好 in-depth 嘅一個位。咁佢冇一個中間位去俾你過渡，咁所以就有啲類似係你要落去繼續學嘅時候會有啲吃力喎。我都有呢個感受，即係我哋通常好多課 animation 或者遊戲都有乜乜 basic 乜乜 basic 咁樣，basic 嗰啲又真係好 basic 咯。但係只要你一上到 tier 變咗做嗰啲tier 2嗰啲課程咧，係真係爭好遠。即係我係認同嘅，即係佢就係得 beginner 同埋呢個專家級就冇中間位，我認同。我覺得主要係我之前讀過有個叫做 Machine Learning for Artists 咁樣啦，個名已經係升呢咗勁多，然之後一入到去係極吃力啦。我因為一開頭就係又係想完必修啲 processing 之後就跳咗去嗰度，咁我就諗緊其實嗰啲 work 我可以做到啲咩？最尾我係發覺我真係做唔到啲乜嘢咯，即係有嗰個困難位係我冇一個想像空間，我可以透過呢一啲嘢我去做啲咩 work，然之後我就 read 咗呢個 course，咁我想知道係啲咩嚟，但係發覺有少少衝動咗，咁但係嗰個衝動咗又唔一定係完關自己事，因為我哋真係冇一個中間，即係一個我哋太多個 diverse 嘅方向 film animation game music sound 啦已經數唔晒啦，即係每個 course 佢 kind of 學校話嘅話就係即係個資源上唔可以每個 course 都做到一個完整嘅配套，咁變相我哋只能夠跳級咯，係啊，咁又好少人會讀嗰啲 advanced 嘅 course，咁離開咗嘅時候就好似成身都冇一個裝備係拎到上身咁樣，冇把刀嚟咯。係啊，但係我覺得 CM 係一個好考驗大家去自學同埋，即係其實讀 art 都係咁噶啦，我估。但係因為 CM 多啲 technique 嘅嘢，咁好多時係去需要你自己去行多幾步咁樣咯，即係唔係好可以去依靠學院入邊嘅一啲 resources。我自己感受咯，呢個係。咁多唔多揾師兄仔幫手啊？因為咧，我睇你哋嘅片，我都連續睇咗幾年噶啦。跟住有陣時啲演員咧，大家用嚟用去都係嗰啲啦，都係你哋啲師兄仔嚟嘅。然後 credit list 咧，
即係可能講緊我識 SCM 畢業嘅人都4、5年前，我都仲見到 credit list 有嗰人嘅名，即係一路新識一啲 CM 嘅人咧，都永遠會喺個 credit list 度揾到幾個識嘅名嘅。咁係咪都好有呢一個團結嘅精神？你哋搞唔掂啊，師兄仔就可以幫到你哋手。我覺得係 video 嗰邊即係做拍片類型，佢哋因為長期都已經係可能 year one 就要幫緊 directing，幫緊 FYP，咁你呢幾年一下子又打通晒啲關係，咁你就或者其實可能我哋就係 year one two 咁已經係有啲要拍片嘅 course，成日我哋其實好多嘅 work 都係要一個 group work 去做，咁唔係即係反而去到 FYP 嘅時候，我會 feel alone 就係我哋突然間要獨立咩係成個 project，我未試過咁大個 project 係要自己一個人做嘅，咁發覺最尾都係要靠關係嘅，咁揾人翻嚟一齊幫下手救下命，咁但係大家都係好熱心係去救火呢件事啦。咁我覺得就係 kind of 係有太多人係不斷之間需要互相幫忙，佢哋又真係自己做唔嚟嘅時候，但係仲會幫第二個人呢件事，我覺得係非常之癲嘅咯。咁嗰個你話打通晒啲關係嘅幫係呢件事好自然地發生，定係好似嗰啲 course 係一定個 senior 要楞一啲 junior 嘅咁樣一齊做？有冇呢一個規矩？冇嘅，係自己多年嘅運作經驗底下渾然生成嘅一套系統。係啊，因為始終出 crew 都係幾多人嘅，每次都係要即係10幾個啦，或者少啲咪得個位數。但係嗰啲人你每個崗位，即係譬如可能收音係不嬲都係少噶啦，缺噶啦。咁嚟嚟去去都無啦啦，即係我已經好少收音啦，跟住都會有人揾到我嘅，咁之後即係挨下咁樣就接1、2日咁樣咯。係啊。咁如果其他科咧，即係 gaming 嗰啲，例如你哋話嗰啲啱啱開始入門嘅 course 同 advanced course 中間好大條 gap 喎，嗰條 gap 係咪即係就永遠都解決唔到嘅？哦，如果你講翻呢個就解決到啊，就係好似啱啱 Amy 話齋，就係自學咯，解決到啊，但係就會會辛苦咯，會好辛苦咯。我呢度我哋好似已經講咗好多學校唔係幾好聽嘅説話，但係都講埋呢個就係我已經知道有一科，我當年讀嗰陣 end up 交嗰份功課，同依家今年佢讀嘅時候，我喺依度搞戰嗰陣識新朋友同我講，我賴翻個波俾佢先，就交嗰個最終作品已經係完全唔同晒，降低咗難度。係啦，哦，即係自己調節。係個老師自己調節咗，係啊，個老師自己調節咗。聽 Toby 講咧，咁佢哋拍片嗰邊都有呢個問題噶嘛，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師兄仔可以幫你補位，或者其他同學可以幫你補位。咁 gaming 係咪就即係點解我會做animation 咧？其實就係因為我啲社交以前好唔講粗口啦，係啦，即係好唔好？大家千祈唔好學我。咁所以咧就揀咗做 animation 咧嚟咁你唔使揾場，唔使揾人，你自己搞掂晒。咁咧，但係如果然後嗰啲課程咧，其實嗱呢個你可以另一個講法，都係可以話多個選擇啦。就係嗰啲課程咧，就的確係會唔需要你咁紅人去社交，或者咁需要去紅人哋一齊。即係可能 gaming 啲功課，可能2個人一組，即係就已經係個 file 啦。即係會係咁嘅樣，咁啊 animation 嗰啲其實更加多，直係要你獨立完成。咁你另外一方面嚟講，如果你社交唔好，你都可以考慮下入我哋 CM 嘅。唔係一係好極端嘅，一係社交好好，一係社交唔好咯。唔係嘅，冇中間，我要 CM 就冇中間咯。我今日一句嘢冇中間。有冇經驗之談咧？你哋有冇參加過一啲超級多人嘅合作？我記得係year 2嗰陣時就開始幫人做 FYP 啦，咁然之後有個都比較癲嘅，咁好似都好少可係會想自己出一張 full album，咁嗰陣時就幫佢手做錄音啦，咁佢後尾仲要係即係佢自己做咗用。即係佢就話寫一個 album 就係 for 佢隊 band 咁樣嘅，咁佢隊 band 咧就臨尾就係喺樓下嗰個嘅大廠度搞個 live show 啦，咁成個嘅規模係咁多年都冇見過，咁所以由佢嗰屆開始，即係我3年前開始，即
就開始每年都有人係搞 live show 呢件事咯。咁嗰陣時一開頭係有成30幾個人係幫緊佢手，即係無論係作填詞啦，有band 微啦，有錄音啦，有做佢哋啲 visual animation 啦，然之後係我同埋一啲拍片嘅人咁樣，大家互相交換自己嘅才能，咁然之後嗰個人就 Ken 啦，咁咧佢就會幫佢哋嗰啲嘅 theme 嘅同學咧就寫翻佢哋嘅片尾曲咁樣咯。咁所以係一個咁樣嘅 exchange，我覺得幾得意。咁然之後嗰陣時就第一次親眼或者係親身經歷咗呢一個嘅 experience 之後，發覺原來一個 FYP 係可以咁夢幻，即係幾個月係完全我哋日日都浸喺個 recording studio，係咁不斷錄唔同嘅聲咁錄vocal 吉他keyboard 咁樣輪流錄鼓咁樣，之後就錄咗13首歌，係2個月內。係之後就仲要搞埋個 show，然之後就真係好搶好搶咁樣，第一次經歷到一個咁樣嘅 production。我嗰陣時係真係有影響到我，覺得我開始思考有 YouTube 未可以思考 FYP 做啲乜嘢咁樣，但係即係一直喺度摸緊個方向，因為出咗就因為咁樣，所以出咗去玩sound art camp 咁樣啦，咁就去咗7日sound art camp 之後識咗啲 art 嘅朋友 visual art 嘅人咁樣，其他 BU 啊 CU 嘅 friend 咁樣啦，咁 kind of 轉咗個 direction from 整音樂創作嘅嘢，去咗做啲比較 contemporary art 啲嘅。咁所以 that's why 嗰個 part 係某程度上都係因為學校呢一個嘅喺度經歷咗呢個 FYP 嘅影響底下，所以有個衝動想出去掂一啲出邊發生緊啲咩事。因為我 feel like 我已經做一個學校入邊好大嘅 production，我掂30幾個人嘅時候，好似可以 explore 下啲學校以外嘅嘢。咁 that's why 好似兜咗個圈，帶翻所有外邊嘅經歷翻嚟，然後又做翻自己個 production。我本身拍度橋都係一個人，或者係可能由我入鏡嘅時候就有1-2個 friend 就幫我手做cameraman 啦，咁然之後係去到劇場嘅時候，唔知點解組拼都有成差唔多30個人幫到我手咁樣咯，都好神奇，因為都係好快1個月內 form 咗條 crew 出嚟，之後 crew 又再幫手揾人，然之後揼 set，所有嘢都好，因為呢邊都好少可以做劇場，好似係我上一屆都有個人做劇場，但係冇咁複雜嘅，咁我嗰個係極度複雜啦，咁然之後一次過拼湊晒所有嘅 team 啊 crew 嘅人，基本上全部都係呢度讀緊嘅人，咁係某程度上一邊係喺讀 CM 又有玩 drama 嘅人啦，一邊就係冇乜太多劇場經驗嘅人，但係都有心想做下 sound 啊 lighting 啊之類咁樣，點知就可以 group up 到做到嗰場 show 咁樣。咁你啱啱話咧，佢哋喺嗰個大廠嗰度搞嗰個 live show，其實係喺邊度啊？即係喺你哋呢棟嘢1樓，頭先地下有一個嘅黑盒空間咁樣叫做係，但係其實某程度上都幾塵封嘅。咁其實嗰度都冇乜太多嘅 course 喺嗰度上啦。我自己上過就係有啲叫做Art direction 係咪嗰個係 design 啊，唔係有啲screen acting 啦，有嗰個叫做media installation and performance，即係 Koala 同埋Ryan 教啦，but and whatever 咁樣。不過就嗰個 space 係多數唔係咁 open to 學生去用，但係就係 FYP 有呢個可能性俾我哋去玩到用到呢個空間。咁其實我哋個人都對於呢啲空間係想有多啲發揮空間嘅時候，好似掌握到呢個機會，咁大家就有得 group 埋一齊做就 group 埋一齊做，就可以玩啲癲啲大啲嘅嘢咁樣。我之前有聽過一個關於大廠嘅 legendary 故事，就係佢哋嗰陣時拍美術嘅一個功課，咁咧就拍豬肉佬、豬肉檔咁樣啦。跟住拍完之後過咗個成翻嚟，個廠係臭到好誇張啦，係真豬肉。原來佢哋唔記得抌嗰袋豬肉咯，跟住好臭好臭好臭咯。我成日咧都會聽到好多關於 City 嘅一啲都市傳說啊，包括有張台好似叫做豬肉台係嘛，係一個即係佢係應該唔係一個真嘅豬肉台嚟噶嘛，佢係咩嚟噶其實？
好似好實細嘅圓台一個大圓台，之後有啲似係一個空間俾大家喺嗰度 gather 下傾下嘢啊，bonding 啊，一齊做 work 咁樣。然之後後尾係因為聚集嘅問題，學校好似係俾人搬走咗之後，又唔知點樣大家一齊搬咗救翻佢翻嚟，係啊係係經歷過咩事啊？你知唔知佢哋？係我嚟到之前，你知唔知啲？本身張台就同 Linda 呢一個嘅 professor 好有關係啦，咁係佢將呢張台帶咗入嚟呢度嘅，咁然之後點知咧，即係 kind of 空間嘅問題啦，都係類似我理解係空間嘅問題，之後就將佢送走咗，係啦，咁然之後就將呢一個嘅再搬翻嚟嘅事咧，就係3年前嘅 annual 啦。咁佢哋就將呢張台擺翻落去 as 一個 work 咁樣，就將佢搬翻嚟。咁佢哋就真係有成個直播就係拆封翻佢，然之後就由出邊搬翻入嚟呢度咁樣。但係最後呢家呢張台應該喺 Feaston 度。哦，我應該就係你講嗰年，我有見到有啲乒乓波，定唔知有啲電腦喺上邊，好似係一件 work 咁樣。跟住我都係問我先知，原來有個咁悲壯嘅故事喺背後。咁你哋仲有冇啲咩係？好似聽講，即係我感覺上 SCM 人都係好似好團結，每次見到都係好大班咁樣啦。然後啱啱 off mic 嘅時候，少年有講過，之前係咪有個戶外嘅 screening？係咪都係由學生自發？佢哋就係攞咗呢一個豬肉台嘅一個 spirit 係啦，然之後就喺出邊，因為其實我哋都冇一個空間係俾學生去睇片或者係去 communicate，我哋頂多有一個地方就叫24 lab 咁樣啦，就係一堆電腦房咁，然之後你就喺入邊死鬥爛鬥咁樣喺度，或者喺度 chill 咁樣啦。但係嗰個空間始終係一個比較好電腦或者係好工作嘅地方，冇一個真係可以即係佢分享到一啲自己嘅興趣又好，或者分享到或者一啲可以飲酒開心嘅地方。我覺得個空間本身就唔係一個去 encourage 大家去，即係佢唔係一個 encourage 大家去一個 community 嘅感覺咯，因為佢始終係一個電腦室咁樣咯。我覺得 CM 係冇呢個空間，即係我覺得所有嘅 art school 都需要呢個空間，即係學生有自己嘅 art community 係好重要咯。所以係，但係以我理解就係佢哋豬肉台都係想 keep indie 啲咁。係啊，咁點樣為之 indie？即係唔好咁搞到太年年都有，或者係咁即係唔好實約嘅。係啦，唔好睇，係可以咁樣理解。係你哋係咪冇俾你哋通宵 stay 嘅地方？或者如果你哋平時做嘢，都係就係24呢個電腦室咯。通常臨近 FIP 或者臨近完 Sam 就會開始開放俾你哋申請通宵，就係咁樣。我就係繼續依然係代表住呢度嘅另外一群人，係啦。啱啱佢哋講嗰啲就完全係零參與，咁就我自己但係我自己覺得 CM 反而其實係個 community 其實係比較分割，因為就本身咁大 first，所以比較分割。如果你要我自己去觀察啊，咁就即係可能畫畫真係畫畫，即係純畫畫，純做 2D animation 嘅，可能就會係一個 community，即係我哋會係反而係咁樣，譬如咁樣分咯。咁反而即係如果即係因為而家我哋要講下自己啊嘛，咁我自己反而我覺得其實呢幾年反而會令我喺度反思，究竟自己算係即係，因為我以前都係接啦，咁我而家如果要去 present 俾家人，我係一個點樣嘅 artist 或者點樣嘅 creator，其實我就冇乜答案，反而就係因為喺呢度見到咁多種唔同嘅大 first 之後，即係我嗱，即係如果因為我自己有遊戲嗰邊啦，咁遊戲嗰邊咧，其實佢哋嗰啲人好明顯就係思維真係比較理性路。即係就真係唔會諗咁多關於即係可能畫面嗰啲都會諗下咯。但係即係你話真係一啲意象上面嘅嘢，佢哋係近乎零咯。
跟住之後然後到畫 2D art 啊，或者畫真係畫畫嗰啲人，咁然後就我個選擇又會同佢哋好大分別，因為我自己就係一個即係我嘅選擇，其實就係會選擇想睇下有冇啲新嘅做法啊，一啲新嘅工具啊，去處理到嗰件事。咁出到嚟嗰件事咧，就唔會話係好 handmade 同埋好手工。咁然後去到仲有一啲可能係即係可能係想即係會講翻生活化少少嘅，即係可能呢度其他嘅 words 咁樣。咁但係我就生活上面太 struggle，就 struggle 到我根本就冇呢個停低嘅時間去諗自己。咁然後再有一班其實甚至乎即係可能會有啲朋友佢都係喺度讀嘅，即係佢可能佢可以係即係可以極端到呢度，可能極端到可能係做可能啱啱講software 做得簡單啲，但係咧係做啲即係表達到個意思出嚟。亦都有另一班係可以直頭話你仲喺畫畫，我 AI Gen 啦，我2秒搞掂啦，你都傻嘅。即係呢度係要有啲係有咁樣嘅人存在，可以直接講都同學都 friend 嘅，咁但係我又明顯地唔係咁樣諗嘅，咁所以變相我就會覺得就係我自己睇到呢度有咁多種唔同嘅 community， 我反而係會反思究竟自己係屬於一個點樣嘅一個 creator 咧，或者乜嘢嘅地方先至係我嘅即係歸所，可以咁講。即係如果你講 2D art 咁樣，咁 2D art 嗰啲 graphic 其實我又好明顯係冇佢哋考量咁多。即係呢啲係真係可能有讀下 fine art 知相關嗰啲，可能就會做得好啲。咁我嘅感受其實係咁，但係我到依家其實都冇話一個答案，但係就係作品説話咯，同埋我就係我咯，係咯。咁我就即係可能大家都可以分享下。如果你問我即係 community 嗰個帶俾我嘅感受，其實整體其實係件咁樣嘅事。我每年都會見到1-2個好 refreshing 嘅作品係我自己好中意嘅，通常都係咧嗰啲有 VJ 再加一啲音樂嘅咯，好似感覺上就係佢冇一個好強嘅 message 要帶出，但係就真係好爽。即係我睇嘅時候、聽嘅時候，單純就係好爽。我久唔久就要拎翻出嚟回味一下，就好有嗰個感覺嘅。我都諗緊，即係其實呢度有好多事情係同時發生緊，咁我哋大家究竟係一個點樣嘅身位？咁我覺得其實每個 community 都有佢存在嘅意義。我記得俾我印象深刻啲，即係就算我唔係嗰個 community 都好，我睇到一啲嘅佢哋有 poster 或者有真係好用力咁樣推過，就係話100日係唔知每日都畫畫咁樣嘅。咁然之後係真係有班人係 group 喺 DC 度，咁然之後就會請唔同嘅一啲真係畫緊嘅 animator，咁然之後佢做一啲 talk lecture 咁樣，咁或者係一啲小班咁樣，佢哋就係有一個 form 咗一個 community，即係曾經出現過。我覺得呢啲嘢係未必永遠係即係 keep 到 run 落去，但係某啲情況下，其實佢哋覺得有啲嘢係需要嘅時候，咁佢哋自然就會想 form 一個 community 去 group 到一班佢哋可以互相幫助嘅人咯。咁而有即係譬如 video 嗰邊就即係 keep on 都有呢一個 culture 底下，令到呢件事即係可以大班人同時間一齊好有團結嘅精神，或者大家嗰班人嘅喜好都係好似中意聽 band 去成咁樣，或者睇 screening 咁樣。但係即係可能其他 community 都好，佢哋都有揾緊啲自己嘅空間去發揮，即係點樣可以 join 埋 together。因為即係做 animation 真係講緊好多時候一個人做啦，poly 嗰啲係一 group 人做，但係一個人做嘅時候，你點樣去真係揾到人咧？即係唔係個個都肯幫你，或者係點都好，呢啲事就係真係拍心口咁樣，好多時候都係。或者咁講，即係可能唔同其他啲學院，可能你會意識到，即係如果可能尤其係可能即係你哋去訪問其他學院，可能你會意識到佢哋嗰度係比較容易聚集某一種特性嘅人。咁但係我覺得呢度就真係會比較分散。但係咁好處就係即係你想學咩都學到啦。即係尤其如果你本身係真係對好多嘢都好有興趣，其實你真係好多嘢都可以學到。咁但係另一方面，我覺得學校係的確冇話做一個特別嘅措施，就係想去 push 大家去黏喺埋一齊嘅。咁但係呢個都正常，因為大家都成年人啦。咁即係呢啲就等佢自然發生咯。我自己個感受係咁樣，呢度就會涵蓋得比較多唔同類型嘅人，真係。
咁啱先都聽到你哋好似好多科目或者好多角色都有一定程度嘅彈性，亦都令到你哋增廣見聞啦。咁你哋會唔會話諗住之後畢咗業之後個路向係點呢？我哋不如就由啱啱話周身都冇把利嘅 Amy 開始先。好啊，未來嘅諗法，其實因為自己係中意做文本嘢多嘅，即係寫文寫字咁樣樣，咁其實會希望咁樣啦，咁樣講啦，即係希望可以係繼續寫文咁樣，睇下有冇機會可以真係 execute 出嚟。依家嘅狀態其實係有啲 project base 同埋 freelance 嘅一啲拍嘢，因為都識拍嘢咁樣，都係比較叫嗰啲叫咩啊？slasher 係啊，同埋有啲幫手去做下，譬如有啲 show 啊，或者有啲 TV 訪問咁樣，可能幫手做下啲 script 嘅統整咁樣，就幫下手咁樣咯。係，所以但係自己內心其實係希望可以繼續做多啲 work 啦，去下最好就可以去 residence 啦。咁呢個好理想嘅一樣嘢，但係唔知喎，即係我覺得創作對於我嚟講好多時係個過程咯，即係最後有冇得 show，同埋 show 出嚟嘅狀態係點樣，我自己又好似話唔好咁樣。係咁樣答唔答到你哋嘅問題？有冇你要嘅嘢？我覺得好好啊，係，我覺得好好。我覺得佢都好接近我哋做，即係我係 CU 畢業噶嘛，即係好接近我哋嗰邊嘅同學仔嘅有啲做法咯。即係平日有時間就做下創作，咁其餘自己涉獵到嘅範圍咧就攞嚟搵下食啦，咁樣即係類似係咁樣。都希望個 market 多啲機會啦，係啦，就係唔好純粹即係有多啲唔同嘅 project 可以進行中咯，最好就係咁。但係依家市道都係咁樣，係。我自己嗱，因為啱啱都講，即係個作品其實直頭係就業焦慮啦。咁我就業就嗰方面梗係非常之焦慮啦。講真嗰句，咁我自己其實我覺得有個位，即係點解嗰陣時候，即係點解嗰陣時候會即係辛苦啊、傷心，就係因為其實你可能原始你諗就係、喂，你做技術。跟住之後咧，咁可能你個工作機會 suppose 係會多過做 art 嗰啲嘅喎，因為你 art 你係要個 artist 本身，你想睇個 artist，你要係有餡或者有啲緣由你要去睇先去做 art。咁但係咧，我由而家其實你睇翻而家個狀態咧，如果你當整 game 咁樣，即係你係編曲定啦。咁但係編曲定嗰邊其實即係前排都有報告啦，90%嘅 IT 工其實而家即係 IT 嘅 entry 工其實已經冇咗啦。咁而家基本上入得去做 IT 嘅咧，已經係 front end back end 都要做晒，即係所謂嘅前後左右你都要做晒。以前唔係咁。咁然後即係去到做 3D animation 啦。好啦。3D animation 其實香港係真係有咁多地方去做 3D animation 啦。個問題就係咁，即係如果你而家我以前可能你會認為，你做 3D 會唔會個價值大過做 2D 啊？因為你畫畫啊，或者而家 AI gen，但係其實 3D 係香港真係有咁大個需求咩？其實真係未必有。咁所以你問我嘅就業焦慮係極大咯。即係對我嚟講，其實即係我以前。即係我喺度，因為你講話趣事，啱可能即係咪出面講過趣事，其實我真係諗唔到啲咩趣事。即係我諗過最辛苦，即係我淨係諗到可能我曾經通過頂66個鐘頭咁樣，真係諗過呢啲嘢。咁但係即係你而家呢度咁樣過咗之後咧，我就會諗就係、如果我即係我以前就會因為覺得付出咗就想有，即係想可能會成功或者有一啲咩嘢，但係我而家其實淨係好簡單，我淨係想有嘢做，即係我想發揮到我自己。如果你問我有啲咩諗法，就係咁簡單。錢呢啲其實我已經都唔諗，我淨係想有嘢做，可以發揮到自己。咁如果嗰份工同你嘅專業完全冇關，你係咪都 OK？山窮水盡嘅時候就一定會 OK。咁然後就再公餘時間做。但係我自己就其實都唔止呢個問題，其實唔止問我，因為其實我呢幾日我都有問過其他即係一齊搞展嘅人，其實的確已經有人係諗呢一度噶啦，即係已經佢好確定，即係可能啱啱廿歲啫，已經好確定我嘅工作會同我嘅興趣分割。佢呢度畢業，啱啱畢業已經即刻會咁樣諗。係，但係我自己但係我自己就。仲想堅持多一陣，因為跳翻出嚟講，我係可以唔使做我以前覺得一定要做啲，因為我付出過，
我係即係由可能以前即係好辛苦咁樣翻嚟讀翻書，但係我依家就唔會咁諗，但係同時間我要發揮或者我嘅專業都係呢啲嘢，即係如果我唔做呢啲嘢，其實人哋都唔會要我㗎，因為我係一個咩都唔係嘅人啦。就係要做嗰條 SCM 講嘅橋梁咁嘛，即係嗰個出路。Amy 啱啱係咪有嘢想補充？唔係，即係我純粹聽到佢講緊佢嘅 struggle 嘅時候，我就諗緊其實即係好似即係 determine 咗做學生做藝術學生呢條路嘅時候，其實俾自己個心理準備就係 OK，即係你唔可以追求穩定咯，即係做藝術就係冇呢樣嘢，咁你就要即係因為曾經都有段階段係好想追求啊，好想要每樣嘢好清楚會發生咩事，會點樣樣，想有嗰種安定感。但係我後尾覺得佢係無謂嘅追呢樣嘢，因為做藝術如果你想繼續做創作呢樣嘢，其實係冇嘅。咁做好個心理準備就係啊，即係做嘢歸做嘢，創作就創作咁樣。咁係咯，即係我覺得大家尤其是越嚟越到我哋今屆咁樣，大家其實都比較去適應咗呢個 pattern 咯。可能早幾年或者早10年咁樣，大家都可能仲係摸索緊呢個模式。但係我覺得今年呢幾年好似好咗啲，即係多咗咁樣嘅狀態。我覺得如果要將你工作同你做嘅嘢係合二為一，其實係有兩個層次嘅。第一個層次就係個 market 咁呢個需求啦，第二個層次就係就算有呢個需求，你有嗰份工做嘅嘢都未必係同你本身中意做嘅有關。即係講緊可能 animation 或者 gaming 或者甚至乎寫字個需求都可以好闊好闊好闊。如果你嗰樣嘢係你嘅工作嘅時候，就好有機會係要做啲其實你唔中意做嘅嘢，然後就會到最後可能連你本身中意做嘅嘢都會唔中意埋，都唔出奇。喂，Ariel，咁你最近做嘢嗰度點啊？你聽講你又要平衡自己做 work 啊，另外翻工嗰邊嘅分佈咧，你係點樣決定嘅咧？你點樣揀咧？或者係其實係好困難嘅，我可以分享少少嚟緊。9月10月有個展覽啦，我就係同另一個以前中大嘅同學做，佢咧就係好得意。Toby 嗰份 work 咧咪有嗰個印咗個條碼，你想申請嘅職位係 M+ 嘅 moving image intern，我個朋友就 exactly 係嗰個位而家翻緊，跟住我哋大家都好 struggle，因為真係你要做自己 work 咧，唔係時間唔夠咁簡單，係你個腦嘅 capacity 冇咁多，即係我係好需要空白一段時間先諗到 idea 嘅人，然後嗰個工作就會令我空白嗰段時間徹底失去咯。咁如果你星期六日你仲要睇下展啊、睇下戲啊、揾下 friend 啊，咁就真係唔得咯，完全唔得。咁然後如果返一份 hea 啲嘅工嘅話咧，個問題就係嗰個人工會相對地低少少啦。然之後如果你要維持到一個你生存到嘅基本生活成本，你返工嘅時間其實乘返開咧，同 full time 係唔大分別咯。即係或者你 take 埋 freelance，哇呢個好玩喎，有少少錢做啊，唔理啦，咁你更加冇時間咯。即係我啦，我而家翻工基本上係日日都翻，同 full time 冇分別。然之後我份糧係斬半，跟住空白嘅時間，我想瞓覺啊！你叫我做作品，就係咁樣。同埋我覺得如果個工作要帶到俾你靈感咧，我唔知其他人啦，但我自己就係我要係咁轉工咯。即係可能我每幾個月就要轉一份工，我先會 keep 住有嗰個係咁 F5 嘅嗰個狀態咯。如果唔係就真係好容易塞到滿晒。不過我近期聽咗個理論，我覺得都幾啱嘅，即係以前啲人講揾錢咧、財務自由嗰啲咧，其實個重點係在於你有選擇嘅權利咯。所以就算你嗰個錢冇咁多，但係如果某一個情況底下你可以做選擇嘅方式係多咗，或者方向係多咗咧，其實都可以考慮嘅。係咁，我自己而家就比較傾向揾一啲半全職或者半職嘅工，咁我覺得會理想啲，甚至乎真係完全同嗰份工冇關係，即係同個 artwork 冇關係嘅。我而家就係傾向冇關係，大家都可以試下。其實感覺係，但係呢個位我就唔知點解有個我執喺入面咯，即係我真係放少少，其實真係少少放唔低，因為我覺得唔止係咁簡單，因為你例如當你話如果你唔係一個，即係如果我當做 animation 或者做廣告，即係當去做廣告咁樣啦，咁你本身人哋有間 firm，佢係接到一啲可能大少少機構、大少少類型嘅 project，如果你自己做，咁你又唔會有後面又唔會有人去 push 你嘅作品出去啊，即係其實仲有
好大量嘅呢啲問題咯。即係我有一個最大感受喺度讀係，即係我都唔係最辛苦，我覺得即係做 2D animation 嗰啲人真係最辛苦。咁然後但係其實我會覺得就係、即係大家咁辛苦都已經唔係為咗錢啊，或者都冇咗生活啦，因為都日日喺度畫啦，講真佢都冇埋生活嘅時候。咁我如果你話連呢個攞興趣嚟成為工作，令到你嘅生活定你嘅人生冇咁痛苦，呢一點都達成唔到咧，即係我呢個我執我就少少放唔低咯。如果你問我睇嘅話，同埋好容易有 labeling 嘅問題，我覺得，即係例如我自己而家做嘅工作，打個格仔先，我而家做嘅工作都係大嘅藝術機構咁樣，咁但係就唔係做一啲同 creative input 有關嘅工作啦。咁大家就會好傾向當咗你個 title 係你嘅，即係例如我做 exhibition coordination，佢就會覺得啊你係一個 exhibition coordination 人，或者我做 creator，你就係 creator 嘅人咁樣，即係好難會 convince 到人你仲係另一個角色咯。如果你係同一個行業入面嘅話，我覺得嗰、個即係 labeling 嗰個樣嘢係一樣嘢嚟嘅，咁但係 kind of 我覺得自己依舊要留翻啲空間俾自己去唔係俾個 title 困住呢件事咯，即係人哋可以咁樣睇你，但係即係你自己都 keep 翻嗰個 position， 或者係可以俾個 position 係 fluctuate 啲咁樣。我俾佢嘅説話鼓舞咗，同埋我覺得本身 CM 有一個即係有一個優勢嘅，真心，因為你哋啲師兄姐好多時佢 establish 咗或者去咗某一個地位嘅時候咧，佢哋都仲會諗翻起自己啲師弟妹，所以唔好講揾唔揾到食啦，但係至少你哋玩到啲得意嘅嘢嘅機會係多㗎。因為可能調翻轉我哋中大或者其他真係好藝術導向嘅人，大家都習慣 artist 咁樣叫，咁你就係個人咯。所以即係就算我哋 duo 或者成都係兩個人咯，就好少會有嗰種啊我嚟幫你做下啲好玩嘅，你嚟幫我做下啲好玩嘅，比較少咯，真係。同埋就算係一直困喺一個所謂創作圈入面，或者成為一個 artist 身份嘅咧，反而可能創作唔到咯。即係你要有自己嘅生活，你要識得放低嗰個壓力同埋嗰個身份規限，可能你先可以有更多嘅靈感，即係更空餘嘅時間同心靈去繼續做呢樣嘢。我覺得係講起心力呢樣嘢，我好想讚一讚佢哋今年呢個好設計精美嘅係咪長刊啊 booklet 啊，同佢哋今年嘅主題好貼合噶，同埋佢哋好有心咁樣咧，將呢個主題延伸到落佢哋每個人嘅 caption 都有呢個設計啦，跟住仲有佢哋自己印嘅防潮珠啦，同埋我覺得佢哋今年 curatorial statement 都寫得非常唔錯。嗱，咁咧4間院校佢哋大家都各自有唔同嘅出路啊，同文化。今日啱啱聽你哋各位講，都對自己讀嘅嗰一科係有一啲信心或者不確定嘅地方，又或者對自己未來嘅展望係都有啲焦慮啊，又或者係一啲希望或者想達到做到嘅嘢。咁當然啦，我哋都好支持大家繼續去探索自己，同埋揾到屬於自己最開心同埋最值得繼續做創作落去嘅動力。係啦，我哋嘅 annual show 咧就會喺7月9號至7月26號喺香港大城啊。呢個要聽學，呢個要聽學校，一定要聽學。香港城市大學創意媒體學院嘅年度展咁樣，九龍塘大開路18號展出嘅，咁希望大家嚟啦！我哋都有好多 screening， 好多好有心血嘅作品去俾大家睇。我哋嘅展覽咧就會喺 CMC 邵逸夫創意媒體中心3樓全層、4樓、6樓都有嘅，咁歡迎大家嚟睇我哋所有嘅畢業生啊，同埋我哋有其他嘅同學嘅作品。記得提前預約登記 QR code 啊嚇，詳情可以喺佢哋網頁度揾到㗎。唔係有機會入唔到嚟㗎。我哋下集或者喺 CMC 睇下撞唔撞到你哋。拜拜。在生藝術家。